大家網友好耐都冇出片啦。咁啊，琴日好有幸咁啊，睇到一個 YouTube 咁啊，係叫做多元資產 Talk 噶。咁啊，有兩個嘅主持人啦，一個就係范巧如，如果你香港朋友都知係邊個啦嚇。咁啊，另外一個就姓胡嘅，叫 Raphael。咁啊，講咩呢？就係講呢個加拿大。加拿大點樣點樣慘法呢嚇？咁就一路講到呢，就真係好慘，特別即係其實主要係講呢個美加嘅關稅戰，即係呢個貿易戰。咁我自己嚟講，我都對美國好有感情，亦都喺加拿大都住咗好長嘅時間，都好有感情。咁真係即係如果你問呢，即係可能上天安排嘅緣故啦，咩都好啦，就走咗過嚟啦。如果唔係，我一路都會喺美國嘅。咁亦都好明白點解即係特朗普要出辣手即係有人話佢癲嘅，其實佢邊會癲啊？佢沃頓 school 畢業嘅都會癲。有人話佢唔識經濟，肯定係比好多人識經濟咁就個美國係有佢嘅問題，佢一定要係咁。即係當你爭人37萬億嘅時候，而家利率你真係1萬億只可以一年都做嗰個俾利息嘅啫。咁你叫佢逼到上眼眉，講你句點咁佢都要諗計係咪？咁佢用好多方法嘅，其實一個結論就係佢都係想啲嘢回流翻美國去做咁我諗呢個係最大嘅目的啦。第二就係要急財要揾得急錢咁仲要係即係 cut 好多人咁樣。至於加拿大嚟講，加拿大梗係要同佢玩反制。咁其實老實講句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陷阱，即係我覺得係基本上係死硬嘅。咁如果你睇過呢10年原來加拿大嘅 GDP 係非常之低即係嗰個所以呢就基本上係冇得玩嘅，但係佢都叫人去玩。咁你知特朗普噶啦，係咪？即係你知佢嘅性格嗰啲係done and law 嘅性格嚟嘅，佢嗰啲係好大件事咁樣。咁就琴日就聽到啦，好多人聽到都咁點呢？咁大鑊，即係加元長期又會瓜，經濟又會瓜人才又會走晒落，可能走晒落美國，啲廠又落晒美國開，咁真係瓜緊㗎喎。咁即係加拿大係咪點樣搞呢？係咪好似中國咁玩內卷呢？咁樣？好，個問題就係咪加拿大冇好嘢先？即係好坦白講句，你話加拿大嘅前景係點呢？都係真係差㗎啦。咁有冇希望呢？唔係冇希望，不過唔係短期啫。咁要好視乎，即係我自己睇就好視乎佢哋嘅加拿大嘅政策係點啦。有一樣嘢就好似特朗普成日都講嘅，有冇卡喺手？咁其實加拿大有卡喺手嘅。第一樣嘢就係天然資源。好啦，第二樣嘢係咩嘢呢？就係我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加拿大有間公司叫 Loftel 有間公司叫 Research in Motion， 有間公司叫 Celestica 可能大家都可能忘記咗啦。仲有我哋都知道邊間叫華為啦、5G 啦。你知唔知華為 5G 嘅 software 個 program 係邊間大學同你寫嘅呢？係 Waterloo。所以咧，加拿大唔係廢嘅，加拿大有嘅第二嘅最大資源就係人才咁我想講下就係話喺加拿大入邊嘅大學其實咧唔屎嘅。我想講兩個嘅真事嘅故事，係真事嚟嘅，就唔應該講。我而家想講翻呢，就係好多年前我喺美國嘅某間大學嗰度咧，仲讀緊個專業嘅時候。咁樣呢，我到第4年啦，最後1年啦，突然間見到有一個嘅香港仔走嚟，因為呢香港仔就唔係咁多嘅啫，嗰陣美國。咁樣呢，就原來呢，佢係港大畢業嘅，咁嚟我哋嗰度呢，就讀我哋個專業嘅，再讀個
master degree 啦再讀嘅個 specialty。咁即係大家香港人當然就即係有翻幾句傾下啦，係咪？咁不知不覺都係即係朋友啦。講後來呢，佢就我讀完之後都喺美國做咗輪啦，跟住我上咗嚟多倫多。講佢嗰陣時呢就讀完之後呢，再走去邊呢？走去 UCLA 再讀多即係專入邊再 specialize 一樣嘢。好啦，講佢讀完之後呢，點不知佢又走咗上多倫多。咁講佢呢就嗰陣時好幸運啦。嗰陣時我其實我有好多係留學生嚟嘅，我冇資格入 UT 讀呢個專業嘅，但係即係有幸咁樣就可以喺 UT 入邊就教咁就佢都喺 UT 教，不過大家 level 都唔同啦。講佢教個 grad school，咁我教即係我哋嘅專業嘅課程嘅啫，咁樣。講有一日，咁我就問佢啦，我話你港大畢業嘅，大家都知道港大嗰陣時係好勁抽噶啦，係咪？即係一定係勁噶。咁我話你喺港大讀過，你又嚟我哋學校讀過，又即係跟住你再去 UCLA， 跟住你就再上嚟呢個上嚟多倫多 UT 教，咁你都接觸晒呢度即係3間學校啦，都叫做咁講啦3間最少啦，4間都係名校嚟嘅。咁我話你覺得點呢？邊度嘅學生係醒啲呢？勁啲呢？咁我心諗你最好就係講美國嗰間啦，係咪咁樣樣？因為我冇資格入呢間明德格物咁我諗住佢你香港仔梗係話港大醒啲啦，係嘛？一係呢，我話我自己嘅心諗，你最好呢就係話美國嘅大學勁啲啦，啲人點知出嚟嘅答案呢就係唔係？佢話原來呢，喂，加拿大啲學生 UT 學生好勁喎，啲質素非常之高喎，咁樣樣。呢個呢就係即係佢即係做教埋嘅我哋嗰啲專業嘅人士嘅professor 啦，你叫佢咁講啦。咁佢有咁嘅講法，咁我相信都係冇錯，佢都係一個醒目人嚟嘅。好啦，呢個就係第一個故事啦。咁真事嚟嘅。咁第二個真事係咩呢？咁我上到嚟講呢，就要考個試，係講呢考咩呢？係麻醉嘅試。講呢，佢有連續2日嘅課程嚟嘅，即係朝8晚嗰啲。咁第二日彈起身又朝8晚，咁唔緊要。講呢點呢？就係話你當然喺 UT downtown 嘅 campus 度咁第二日就完咗之後呢，冇3-7-1，即刻要考試。你考到試 pass 呢，要80分先 pass，即係50條 multiple choice， 講你點都要最少啱40條。咁樣呢就要即時考，冇第二次機會。如果你肥咗呢，你就永遠你都唔掂得呢樣嘢噶啦，你唔可以做麻醉嘅，即係唔係普通打針嗰啲啦，即係雙料麻醉雙料麻醉一定要整冧佢呢做，但係因為係非常有危險性嘅。最近香港有一單最近真有一單要拍都唔醒個嘢咁好啦，咁呢就咁我就可以真正見到即係同呢度啲大學呢度啲人拗下手瓜打咩事，咁就我話感謝上帝感謝上帝，咁pass 咗啦咁樣。但係呢，我見到呢，原來呢都有好多，有幾多人嗰度大概有最少70人啦，我諗都有10幾人啦都攞得非常高分，即係高分過我啦。即係我自己出去見個西邊發覺，喂，即係唔簡單，係唔簡單嘅。講有啲係即係有啲人考完出去
我記得係一個男士啊，哇喺度喊咁滯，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因為佢再冇機會㗎啦，佢冇機會㗎啦嚇。咁我就領教過，但係即係當然啦，睇下嗰啲人咧，即係知道啲係啲猶太仔。啲猶大仔咁咧係即係幾勁嗱，即係我發現啦，即係嗰陣時我喺美國呢間學校讀書咧，咁我啲同學咧都有啲好勁，有啲點樣咧，即係佢可以睇完本書我睇一次嘅啫，跟住咧攞支鉛筆油黑咗佢，咁咩就話我睇一次嘅啫，佢話佢睇完咧佢就唔使再記嘅啦，咁佢攞到啦嚇，即係全班差唔多嚇，即係最高分係佢啦，不過然後啦發覺原來仲有人高過佢，咁佢非常之唔 happy。咁但係即係有啲人咧係咁樣，亦都有啲人係唔使讀書嘅，一樣攞得好高分嘅咁樣。咁你又發現咧嗰陣時，即係我 undergrad 都喺美國讀嘅，咁就發現因為大學有啲人咧，即係上堂咧，即係嗱有啲嘅話 quantum physics 話見到都腳軟嗰啲嘢。咁但係有啲人係真係好聰明，即係呢一班入邊咧咁會有一兩個好標青嘅，但係整體嘅學生質素咧其實咧係加拿大個嗱，即係咁講啦，一陣間咩會俾人揼啦，即係話喂溫哥華 UBC 唔叻咩，山飛實唔叻咩咁其實即係我唔知啊，因為我冇去嗰度，我未接觸過啲學生，咁即係我自己就睇係加拿大，即係喺安省入邊，即係 Waterloo 係即係喺加州矽谷嘅重爺嘅嗰啲，咁同埋 UT 嗱，即係咧呢啲係一個人才，呢班後生仔係好叻嘅後生仔，佢哋讀書係好叻嘅。咁但係咧，亦都係有啲嘢咧係令到佢哋係，我發覺係好可惜嘅。咁可能要講埋呢個第三個故事本應都想講埋第三個故事，我諗下都唔好講嘅，費事得罪人。咁就即係咁，或者個結論就係話，我諗加拿大嘅大學嘅或者政府咧，即係資金唔夠即係唔同美國嘅大學咧，佢好多嘅alumni出嚟好多錢啊捐啊咁樣，咁變咗你資金唔夠咧，你嗰個設備唔係好完善，同埋嗰個嘅professor 嘅質素未係至高咁樣咧就會係爭啲，所以去到讀嘅即係 grad school 或者再深造咧，你其實落美國係冇辦法。但係以而家我睇呢班後生仔嘅，應該嚟講係夠，即係足夠可以去做一啲譬如個high tech company 咁樣同埋我諗係政府嘅政策上高咧，要係即係進取啲啦唔好喺度玩地產經濟即係呢樣嘢啦即係好似希望係翻以前咁樣即係有翻啲大公司係得嘅，加拿大係得嘅，但係一定係要嚟緊呢個嘅4月28號選嗰個黨可唔可以去扭轉呢樣嘢咁今日其實想講嘅就咁多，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嘅嘢嘅，即係如果你話發到去點解美國突然間即係特朗普譬如又話要攞好多嘅資源嗰啲咁樣，其實好多人係或者我下次另外一個 topic 講啦呢樣嘢今日就講咁多，唔係個個瞓晒覺。OK，多謝各位，係咁先，拜拜。